Hello， 粉絲們啊！今日咧我又揾到好嘢咧，要同你哋分享啦。咁咧，媽咧就同我講 ，Ken， 我有一樣嘢我要整俾你試。咁結果咧就介紹咗 Sally 俾我認識啦。咁咧 Sally 係來自邊度？係沙巴山打根嘅。原來沙巴山打根咧都有特色嘅甜品嘅喎。咁咧即係呢啲甜品係由細陪住你哋大㗎，係咪啊？可以講我哋自創嘅。OK， 咁咧即係佢自創㗎啦。咁咧你第一樣嘢咧沖俾我飲嘅咧。呢一個真係好香啊！同我出邊飲嘅牛油果，哇，真係味道唔一樣啊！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你個牛油果係點樣做嘅 ？OK？ 你睇呢個咧，我哋係用 fresh 果嚟打嘅。好似我就係用澳洲嘅牛油果啦。如果係我哋有沙巴嘅我哋自己特色嘅牛油果。哦，仲靚啊！係。哦，有沙巴牛油果，又有澳洲嘅牛油果嘅啊。係，但係我飲到你真係有特色，係嗰啲好中意牛油果嘅人咧，你嚟水度你試一試啊，借呢個手勢好唔好啊？係真係好好飲啊！咁咧一杯係賣幾多錢？一杯咧我係經年咧就18蚊，係都冇經咧就12蚊啦。係，OK。我哋打冰沙嘅。啊，所以佢好緊要滑啊！不過點解咧？真係真材實料，所以至收你咁嘅價錢啊！跟住第二樣咧就要介紹呢一個啦，哇！呢個咧〜啱啱我食咗一半啦，所以忍唔住咧，我飲咗呢個之後，食咗呢個之後咧，我話好，我要同你分享，因為咧帶好嘢俾粉絲食咧係我嘅責任。OK， 嗱呢一個咧你介紹一下啦，係個貓山王羅羅。OK， 咁點解嗌做貓山王羅羅 ？OK。呢個咧就係我喺我嘅空間沙巴十日雞髀，我係都有做呢個嘅。所以咧我哋西馬咧，我就想發展我將佢傳承落去。啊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係用貓山王果打，都係打咗個骨，然後外骨咧就有一粒個 fresh 果啦。有粒 fresh 果喺嗰度啦。我哋呢個係真係原汁原味啦，所以完全唔同。哇！我同你講，我食到好 creamy 啊！哇！一定會係濃嘅嗰個貓山王嘅香味啊！所以咧，跟住咧，我覺得呢個咧係又夠熱啦，我覺得食落去都會有飽足感啊！咁咧，你睇落嚟咁大碗，其實兩個人食都得㗎，我覺得嚇。咁呢碗係大概賣幾多錢？30。用貓山王好似賣30蚊啫喎喂！所以咧，中意食壽面嘅朋友咧，嚟呢度試一試，全金唔多報嘅，而家唯獨呢一間，今日我試到嘛所以我覺得好特色。所以貓山王羅羅。你一定係過嚟試。喺之前問我你可以食雜蒜冇啊？咁我就話雜蒜咪嗰啲 ABC 雜蒜咯。結果原來唔係喎，我話一嚟都唔似 ABC 雜蒜，呢個係咩蒜啊？呢個係叫雜果，牛油果雜果蒜。哇！有牛油果，哇！有芒果，跟住全部係鮮切嘅。哇！如果你而家先嘅生果咧，係有用牛油果蒜。係啦，所以呢度咧可以做呢個鮮果切嘅。哇！就會係呢度新買過，我哋呢個沙巴嘅意思咧就係用生奶，用生奶嘅。嗰個沖茶嘅時候。哇！牛油果。所以嘅特色係有啲唔同啦。不過我哋都係有個唔同啦。哇！所以嗰啲嘢就都係自己煮，全部都係新味。所以咧，我今日嚟食嗰個非一般嘅呢個所謂嘅甜品。喺 Vinegar Kopitiam 咧，你除咗可以食到辣媽嘅好嘢，跟住咧而家咧有靚嘅甜品出嚟啦，哇，酥咧好正啦！咁咧而家咧呢一個賣幾多錢？呢個咧就我睇生果咯，好。係嗰啲普通嘅冇侵嗰個牛油果嚟講咧，就比較13蚊嘅。如果係有侵牛油果咧，就20。OK， 簡單嚟講咧，呢度嘅甜品咧，即係有一啲似私房菜啦，係做嗰啲比較有要求嘅人你要健康嘅，要鮮生果嘅，所以咧呢啲咧就係佢嘅特色。